而家本身39蚊啊，咁即係據我所知啊，即係我自己冇買啦吓。咁就即係而家私煙係要即係廿幾都要去到廿幾蚊，即係由以前據我所知即係收翻嚟嘅料啊，咁就10幾蚊包都要廿幾蚊包。咁但係即係相對嚟講啦，咁私煙即係點都係平過呢個港產煙嘅，係咪先？咁即係會唔會間接影響到即係私煙呢個發展會即係多，反而仲多咗？咁佢哋都話會加強去抑止呢個私煙嘅，但係其實呢樣嘢嘅間接上係佢哋搞出嚟嘅喎。咁好多政府好多嘢做嘅嘢都互相矛盾㗎啦。即係我成日覺得即係講係咁講咯，佢哋全部即係諗下毒品啊，佢哋都話我哋會加強人手，又話加強可能幾倍嘅人手去做呢一樣禁毒嗰啲嘢，但係到頭嚟嘅結果，可能而家最近睇新聞啦，唔知8歲定9歲已經吸過毒啦。咁究竟佢哋所講所做嘅全部有啲咩效益出嚟俾人睇到咧？即係可信性啊！俾個樣人哋知道，哇！我哋政府做緊嘢，我哋好關注青少年吸毒，我哋好關注戒煙咯。我覺得係咁樣咯。但係佢而家關注嘅時候係搞到我哋啊嘛。咁多多少少都有影響㗎。你係吸毒嘅人，你實會俾呢個政策影響到㗎。嗱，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唔可以攞吸毒嚟做個對比。比喻啫。因為你吸毒咧，你係而家係香港法例好清晰列明咧係犯法嘅，但係你食煙唔係喎。你食煙唔係一件犯法嘢嚟嘅喎，咁但係點解你要搞到食煙嘅人生不如死咧？係咯，生不如死就唔敢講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如果即係你要去用加煙稅去逼人哋戒煙嘅話，倒不如你攞一筆錢去即係做一啲比較更加有效益嘅事。或者真係諗方法，其實係咪應該，譬如好似新加坡係咪？新加坡都係呢個全個城市都係禁煙嘅。咁樣我呢啲做法會唔會即係可能班煙民即係感覺上會好過戒煙稅咧？即係你始終都俾翻我地方去食煙，係啦，唔好搞我咁多嘢。我寧願我行埋一二邊，我揾錢咁辛苦啦。如果物價通脹得咁勁啦，你啲煙傍晚聲仲要上去60蚊，大佬點食啊？即係咯，即係當呢個唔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有益嘅事啦吓。咁但係好多冇益嘅事，大家都會做嘅啫，係咪先？咁唔係幫政府講嘢啦，不過佢都會覺得吸煙嚟講咧，其實係令到好多納稅人咧就要負擔翻嗰個醫療沉重嘅費用咯。即係尤其是喺即係當佢患咗癌症啊，或者其他等等疾病。當然我哋如果食煙嘅咁對於今次可能將會加稅嚟講咧，對你哋即係對我哋即係對有食煙嘅人咧影響可能好大咯，我會覺得。咁但係即係如果以政府嘅角度嚟講，佢就覺得醫療負擔咧就冇理由要咁多即係納稅人去支付翻嗰個費用咯。但係食煙嘅人本身都已經交好多稅嘅喎，個數量係好龐大嘅。你諗下，一包煙仔嚟到香港。一包煙仔本身幾蚊，嚟到香港變20幾蚊、30幾蚊，佢嘅係嗰個稅收係已經係嗰樣物質嗰樣嘢嘅成本嘅幾倍嚟嘅喎。同埋如果你即係講納稅人呢一方面嘅話，咁如果即係你要話煙民可能嘥咗好多納稅人嘅錢啦嚇，咁但係咁如果嗰班煙民又揾到好多地方去指責政府。其實你都好多地方浪費金錢啫，點解你淨係要即係揾人嚟開刀？點解要揾我哋嚟開刀咧？嘅時候，咁應該點樣咧？所以話係好矛盾咯，佢做呢啲政策。我覺得真係嘅，即係我本身唔食煙，但係我覺得真係佢無啦啦又加呢啲煙稅，其實我就覺得即係作用其實大與唔大。其實我覺得又唔係太大，反而。即係好似就係會令到好多人不滿，但係佢真係收到個成效又唔係，我覺得真係唔會話真係太。佢咪咩咯？都會自己搞壇嘢出嚟等人哋抌佢咯。但係你話呢個好矛盾咯，係即係你話電視上面訪問啲人話加咗煙稅，你會唔會戒煙啊？咁我梗係會食少啲。電視上面梗係咁同你講啦。你認為加咗煙稅之後，啲人會唔會去為咗啲地方去攞啲平啲嘅煙啊？呢樣嘢會唔會更加炒得更加 hit 啊？
所以我覺得即係食煙啊、飲酒啊呢啲都係根深蒂固嘅嘢，而家先去搞咧，我覺得又太係咯，有啲人都話飲咖啡好會令到你個壽命縮短㗎，或者咩咖啡因唔知啲乜嘢㗎，你又唔去禁咖啡，你唔去咖啡收水、咖啡稅咁樣樣，喂，咖啡你好多人都飲緊㗎，你睇同煙好多人都食緊㗎，係啊，兩樣有啲人都話有益，有啲人話有害啊，咁點解？你唔全部搞晒佢，你搞一啲，你搞嗰陣時候，你都唔係話一刀切落去。連根拔起，你唔係話我而家將香煙列為一個毒品，你屋企都唔食得咁樣樣，你又唔係咁樣做緊，你只不過話我加你啲煙稅，我慢慢剁你咁樣樣，做乜嘢啫？你話你煙仔你咁樣搞，你酒你又唔咁樣搞，你其他有害嘅嘢你唔咁樣搞，做乜嘢啊？但係咁樣講煙嘅害處係比酒好多，你有咁樣諗一諗先。你咁樣講其實。煙係真係百害而無一利嘅，你藥物因為啲人濫用先變成毒品啫，但係你煙嘅話，你吸一吸你就已經係有事嘅咯。但係咁你咁樣講嗱，毒品你吸一吸你會上癮嗰啲嘢啊，其實你煙都係嘅啫喎，你毒品同埋煙都係一樣對身體好多害處嘅喎，咁你又唔將煙納為一個毒品？但係毒品嘅後遺症冇煙咁大喎，即係相比之下咁樣。唔係，應該煙冇毒品嘅後遺症咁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你明我明。咁係咪應該唔好食煙要吸毒啊？嗱，咁其實咧，隻眼同隻個口要做緊好多嘢咧，咁個腦係會自然慢少少啊。咁所以咧就咧嗱，你即係你話食煙嗰個後遺症冇毒品咁大，其實。政府都話啦，食煙對佢醫療費用好令到佢好沉重，都係一樣好大問題嘅嘢嚟嘅喎，啲肺癌啊、喉嚨癌啊、鼻咽癌啊等等各樣嘢，係咯 ，cancer 全部都係唔醫得嘅喎，係咯，一樣係都係個咁大問題。咁點解你禁 K 仔，你禁冰，你唔禁煙？咁其實。政府都有禁緊煙嘅，不過佢禁嘅手法令大家不滿，令大家吸煙者不滿。循序漸進地禁嘅，諗住即係佢諗到好好咯，咁諗住加煙稅嘛，咁就加，譬如之前係話加10蚊啊嘛，係啊，加10蚊就嚇你一批先，即係我今次係加大啲60蚊嚇你一批，跟住咧下次咧就加唔到120蚊，跟住又嚇走晒你哋。但係嗱，佢咁樣做就係想全民禁煙啦。而家毒品都好多人食緊啦，佢唔咁樣嚟做。我哋收毒品稅，但係毒品係寫明㗎。我哋收毒品稅。毒品係犯法啊！毒品係市面上冇得買嘅喎。嗱，咁點解你煙你又唔咁樣做咧？你咁樣做你咪達到好好嘅效果，就係話全民禁煙，香港空氣好清新。但係佢真係唔算毒品啊嘛，可能即係嗰啲唔知咩嗰啲醫療鑑定嗰啲寫明佢煙唔係毒品啊，咁佢唔可以寫明佢係毒品噶嘛，唔好直改噶嘛。一支濕咗嘅煙去噴去燒即係燃燒出嚟之後嗰啲氣體，拱落啲昆蟲嗰度，佢即刻死噶，都係一樣好毒嘅嘢嚟嘅。濕嘅煙草係可以一樣好毒嘅，都係一個好毒嘅物質嚟嘅，入邊有好多淨係有毒害性嘅，係咯。咁點解你又唔去禁？雖然真係冇乜好處，但係你咁樣講到你好似唔應該食煙嘅喂。咁但係我食啦，我中意啊。佢真係，但係即係我覺得極其量即係。